嗱，我攞個膠袋俾你啊！早晨啊，陳夢嘉，呢個要10蚊咁少啊，叔？多啲得嘛？睇先啊！呢度18蚊得唔得啊？15蚊。唔得啊！嗱，呢度10蚊雞。啊？係5蚊1兩啊，2兩嘛。去福和啊，未去福和啊？睇下9號去唔去福和啦？嗱，叔，嗰啲係4蚊啊！嗱，呢度哈，要買啲牛大力嗎？牛大力都一樣價錢。你得幾賣啩？幫我塞翻入去個背包度，25蚊。25蚊。係25，可以食可以試。嗱，阿叔，嗱，多謝嚇，睇下先好。咁咪睇到炒個睇你。係喎，你睇到我係咪啊，靚姐？唔係你睇佢都走係嘛？係喎，但俾嗰靚姐啊啫。你粉絲嚟喎！哦，係咪啊？一望就望到你啦嗱。一望望到我係咪啊？係啊！我成日去賣腿煲啊！嚇？唔係賣腿煲啊！賣梯煲啊！冇係賣梯煲，係賣插鑊腿煲喎！嗰啲20。我覺得腿煲。過一排我先買，我等你洗完我先買啊，靚姐係咪？啊？5蚊啊，好，你都未洗完咩係嘛？我哋嗰時都賣嘅，就唔係賣，唔係賣得奶茶呀？乜嘢我都賣過，啊，除咗個人唔賣，啊，老公都想賣，老公係想買，你係想買啦。我想賣佢喎，係賣得佢又不得了。買到唔嗰隻，你係想啦哦，真係。真係老公都想賣喎，嗱呢度5蚊雞，賣開就唔嗰隻啦，你都想嘛？好啦，買個10蚊啊，呢隻係紅蓮，11蚊半，嗱11蚊啊。買啲其他嘛，勝哥哥偷笑啊，勝哥哥，你話粉絲啦，你係嘛？阿靚姐話粉絲咯，多謝晒，好，身體健康嚇，買啲其他嘛，你認住佢嚟買，呢個賣過，我平時賣插鑊咯，係咪啊？啊，你認住佢嚟買，佢買啲都係堅嘢嚟個。我認得佢哋，我特登睇過嚟嘅。係嘛？多謝嚇。係咪啊？賣洗碗布，賣珍珠奶茶，哦，賣洗碗布、賣珍珠奶茶都拆到係咪啊？真係老粉絲嚟喎！早晨啊，勝哥哥早晨啊！拆到我成年㗎啦，嗰個靚姐。任食任試阿姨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，夠光夠靚㗎。阿勝哥哥咁遠去到從化，你都唔出去行一行？我話你聽，你聽日如果係去你聽日仲喺從化嘅咧，你就去鰲頭。聽日啊，鰲頭咧，我相信你好大嘅收穫，知嘛？從化鰲頭啊，聽日3號啊。如果你今日冇地方去咧，你就去田邊村，從化嘅田邊村，你一樣好大嘅收穫。嗰啲係專門賣土特產㗎。一陣我先同你執出嚟。係啊，今日呢度人多啊，旺丁唔旺財啊，閪佬啊！任食任試啊，任食任試。幾錢喎？一隻25蚊。啊，25蚊。係啊，開車出去田邊村要早啲先得喎。但
晏晝就冇嘢賣嘅喎，一般都係做早上㗎。從化同我哋呢邊都係一樣嘅。要唔要？你去到鵝頭，去到前邊村啊，你見到乜嘢你都想買，袋好錢去就得㗎啦。我冇手，我攞住咗啲點汁啊！普拿產刀啊，你知嘛？